誒，大家好啦！我哋今日要玩嘅係乾雀魔，唔係呢度冇㗎。我用追憶之前隊伍普普通通咯。不過有一個玩下新嘢先，我哋一隻收神龍嘅草屬性嘅收神龍。隊伍啊唔緊要啦，但係啲廢廢地啦。阿本狀 O.V 得滯，阿英啊嘛，相信大家都揀呢隻啦。冇潘多拉好勁抽 ，Go！ 一咧都冇升過嘅手提龍，用嚟打，唔係幾 O.P. 哇，唔 O.P. 嘅呢隊，真係唔 O.P. 應該唔 O.P. 㗎，我估下，因為冇咗洛基嘅庇護咧，我真係有啲驚我擔贏啦。要撻豬，不過應該唔會撻豬啩，我都死啦，係啦，就係咁。但係咁嘅情形係錯嘅，仲要咁低血，好痛啊！卡唔卡死啊？有啲真係好痛嘅，其實我做乜要咁挑戰？速度加加地啦，同普通怪物嘅速度冇分別。好痛！痛痛地啊！真係，唉，我都唔知生唔生存。你死我亡啊！你唔係你死我亡，嘈唔嘈啦？你死 ，Oh my goodness 啦！草心啊呀，食緊嘢，好嘅。都 OK 嘅呢個，唔係幾難打，但係就係，不過個 run 應該唔會超速嘅。超速我唔玩，我永遠唔玩怪彈，我非常清楚，我一定會。點咧？求其開下啦，補下。啊！啲大技都冇血嘅，垃圾啦呢啲嘅。OK，哇你點啊？得啦，可唔可以唔好咁大力啊？要食飯㗎，你我都要食飯㗎嘛，都唔使食飯咩？使唔使咁大力啊？阿光哥，
旺角光哥，喂你，好心要唔會？唉，今次補翻啲血下，吔下啲心先啦。開唔開記事在人為，但係我覺得搏唔搏咧？我諗啊，唔好搏啦，好似搏搏地啦，都唔係好幾好地可以贏嘅。但係我個人認為你彈翻上去好啲喎，彈翻上去嘅啦叫你。哎呀，整咗下艇下100萬，唔錯啦，佢都得咁啊，有一試啦咁。我係唔用呢招，喂，我未喂，哎呀，唔小心一招大忌錯失爆絕，哎呀，仲有2個魚蛋嚟，仲乜隻夾攻啊！我4隻英雄 K.O 你啦，阿魚蛋生，你咁中意食魚蛋啊？我唔中意食魚蛋嘅。爆下啦！我覺得阿英而家唔好再掂友情，因為友情已是無敵了，友情係無敵咗啦，已經係，唔好再掂啦，阿英，求你啦！為咗開大技，我掃入去啦嚇，唔會扣到絕大傷害嘛？哎呀，對到佢都唔錯啦，唔好卡點走人啊！食翻啦，好人，走，停，唔好再掂啦！出事啦！你唔死我死啊真係！都講話出事啦，唉，出事啦！今次真係，唉，收下個劍冇翻㗎，痛啊！雞毛鴨血啊，食翻個金心，你當俾下面我，蝕今世唔再玩啦！我冇啊，大佬！唉，都算你俾個面仔我，都要用下招大技，但唔係好大力㗎。嘣！哇！佢真係唔俾面我喎，唔俾面咁我都唔俾面你啦。拜拜啦！係極之非常痛嘅呢招大技巧。拜拜啦！同你情人講拜拜啦。係非常之大力嘅，而家係，好似傻仔。哇！你唔使咁啊？慢慢停喺度。咁啊贏咗啦！自由自在，贏咗啦！勝在勝利，叮叮叮叮，叮叮叮叮。唉，係咪咁啊？咁多金幣嘅點解？我唔會加你撞樓㗎，你放心啦，死咗條心㗎啦。做乜啊？好啦，拜拜，記住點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